好，大家平安嚇。咁我記得舊年咧，我就同大家咧講個彼得嘅，你可能唔記得啦。我就記得嘅，因為我有記錄嘅啊。咁咧我就講個彼得，彼得咧就喺提比利亞海見到耶穌。耶穌3次問佢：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有冇啲印象咧？咁咧耶穌咧就喺嗰一次裏邊咧，再次嘅嚟去重建彼得，呼召彼得。嚟去牧養佢嘅群羊。其實咧，彼得咧同喺佢嘅人生裏邊咧，佢唔單止一次即係有啲咁震撼嘅經歷同耶穌嘅相處互動裏邊嚟去話咧，再一次嘅被佢嚟去教導。喺佢人生裏邊真係有好多嘅起起跌跌嘅。今日我又要同大家分享另外都係關於彼得嘅一次經歷。咁上一次嘅經文咧就係發生喺咧耶穌復活咗之後嘅事情喎，復活後嘅事情喎。今次咧就係講緊耶穌未上十架之前所發生嘅事情，即係話今次咧就係上次嘅一啲嘅前傳啦咁樣。經文咧就記載喺馬太福音14章22至33節嘅。咁我 PowerPoint 冇嘅，我相信你嘅手機有嘅，係咪啊？我哋而家好多時候都係用手機有個 Apps 係咪？咁請大家打開。咁我用嗰個就係和合本嚟嘅。馬太福音14章22至23節。如果有聖經，我可以翻開聖經啦。馬太福音新約嘅第一卷書信。佢哋和修版嘅。好。咁我哋讀我哋有我哋和合本嘅，我哋就一齊讀下。好，預備起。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先到那邊去，等他叫眾人散開。散了眾人以後，他就山去禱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那時船在河。好，讓我哋一齊低頭嘅禱告。親愛主，我嚟到你嘅面前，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心思意念能夠係焦點喺你身上，聽你嘅話語，喺你藉着嘅話語有啲對我哋個別有啲咩嘅提醒。主，求你幫助我哋，開我哋嘅耳朵，開我哋嘅心。係啊，主，求你與我同在，聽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啦，喺剛才咧係所讀嘅嗰段經文裏邊咧，就事件係發生喺耶穌行咗一個神蹟，就係、如果你有聖經嘅就睇到啦就係啱啱係餵飽咗5000人嘅嚟去發生嘅。咁耶穌行完呢個神蹟之後咧，佢就催促門徒啦，就離開啦，上船離開啦，過去對面岸去，而佢自己咧就留低，就叫眾人嚟去散開。跟住咧，佢就獨自上山嘅禱告。咁船咧開咗一段嘅時間之後咧，海面上颳起大風喎，門徒嘅船咧就被嗰啲波浪咧打到咧搖嚟搖去啦，搖得好緊要啦。咁雖然好驚險，但係經文咧就冇話到啲門徒因為呢個風唔順，因為個被波浪咁樣打到搖嚟搖去，感覺到好驚喎。原因可能啦，係因為門徒當中有唔少係漁夫，係嘛？係漁夫，佢哋見慣風浪，咁而呢啲喺佢哋出海捕魚嘅時候咧，成日都會遇上大風嘅。
佢哋好了解加利利嗰個地理啦，嗰個形勢啊，又會知道咧，即係出海嗰陣時候好似風平浪靜，去到某個位咧就可以突然間刮起大風嘅喎。就好似咧前少少嘅一段嘅經文，就喺馬太福音8章23至27節，睇唔睇到啊？睇到啊！好，咁我哋一齊嘅讀出一段嘅經文嚇，預備起。耶穌上了船，門徒跟着他，海裏忽然起了暴風，甚至船被波浪掩蓋。耶穌卻睡着了，門徒來叫醒了他，說：主啊，救我們喪命啦！耶穌說：你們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膽怯呢？於是起來斥責風和海，風和海就大大的平靜了。眾人稀奇說：這是怎樣的人，連風和海也聽他了。係啦，呢一次重大喎，係嘛？馬太咧形容咧嗰次嘅風浪咧係好猛烈，係一個風暴。咁呢條船咧幾乎咧要係即係將被淹沒啊！咁啊情況咧非常之嚴重啦。但係最後咧就卻係耶穌平靜咗風浪啦，讓大家得到呢個平安。就係咁。佢哋可能覺得咧，今次咧去到另一個地方遇上風浪唔係咩大問題，又或者亦都有可能，其實今次嘅風浪咧，其實唔係真係比上次咁大啫啊。雖然係好都叫做大浪，但係未至於咧就係咁有危險啦，未至於咧令到佢條船要翻要沉。但係好有趣嘅係乜嘢咧？門徒卻係咧。見到耶穌喺海面上行嗰陣時候咧，佢哋以為見鬼喎，就驚起上嚟喎，就係大聲喺度叫鬼啊咁。耶穌見到佢哋咁驚咧，就好快脆咁樣安慰佢哋啦，同佢哋講：放心，係我啊，唔使驚。跟住彼得呢個弟子咧就出場啦。咁佢咧就話乜嘢咧？佢就話：耶穌，如果係你嘅話，請你吩咐我去到水面上行啦。咁耶穌就回答咗話：你過嚟啦。於是彼得就行出條船，落水行去耶穌嗰度。起初都行到嘅，但係後來當佢醒一醒，佢見到個風浪大嘅時候咧，佢個人咧就開始向下沉啦。跟住咧又講：主啊，救我！耶穌就即刻救佢啦。佢隨即亦都教導咗彼得幾句，就話：你話佢小信啦，點解要疑惑啊？咁嗱，當佢哋上咗船之後咧，風浪就平靜咗啦。船上各人咧都見到剛才所發生嘅事情咧，就拜耶穌，同時又向耶穌講：你真係神嘅兒子啊！今日我就想藉住一段嘅經文同大家分享，喺侍奉上走出安舒區要靠啲乜嘢？撐船就要靠個船長。咁好啦，走出安舒區要靠啲乜嘢啦？咁喺未講要靠啲乜嘢之前咧，咁我哋要了解下咩叫安舒區。特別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啊，邊個位啊係安舒區咧？何來有個安舒區咧？成個事蹟裏邊咧，即係其實就係講緊一個風浪係嘛？海面上颳起大風，有危險啊！就有人咧幾乎要浸死添啊！個風浪個船咧俾啲風浪打到搖嚟移去，大家呢個撐船嘅撐得好辛苦啊！盡量咧係想撐船嚟去靠岸，好搏命咁樣。咁何來有一個安舒區咧？冇錯，海面上咧就颳起大風，有危險。但係船上每一個人咧都係喺度好盡力咁樣去撐船，但係我哋要知道喺當時嘅情況下，喺船上係比喺海裡面咧係安全嘅，係咪？嗱，仲有門徒當中，頭先我哋講啊嘛，有幾位咧係有經驗嘅漁夫，同啲漁夫一齊咧，你總會係覺得安心啲㗎。遇起即係有啲咩風浪，佢哋知道點樣去應變，知道點樣咧去反應，係嘛？唔單止係咁，可能船上咧都有一啲嘅安全，即係
求生嘅工具。最少都有個船長啦，係嘛？喺度撐啊咁樣。咁所以咧喺船上咧係總係好似有啲嘅依靠，會俾人咧有啲安全嘅感覺。就係咁。如果當喺船上同喺海裏邊去比較嗰陣時候咧，喺船上就係一個安舒區。雖然呢啲聖經都唔係聖經講嘅，係我估計嘅，但係呢估計咧都係正路㗎，都係正路嘅想法。所以整體嚟講，雖然當時刮起呢個大風浪，留喺船上同去到海裏邊比較，留喺船上係一個安舒區，留喺船上係一個上好嘅選擇。好啦，安舒區英文叫做 comfort zone。comfort 舒適，安舒區或舒適圈嚇。咁呢個字咧就係 C 字頭。我今日就用3個 C 同大家去分享，你向我哋靠啲乜嘢你去走出安舒區。第一個 C 要走出你嘅安舒區，侍奉嘅安舒區。第一個 C 係 calling， 有神嘅呼召。經文14章24至27節咁樣講。佢講到咧，耶穌喺海面上行走，門徒咧見到佢咧就好驚到咧，以為係見鬼啦，有鬼啊咁。耶穌好快脆咧就嗌：放心，係我，唔使驚。好啦，如果你係其中嘅門徒，船上嘅門徒，你聽到耶穌咁樣回答嗰陣時候，你會有咩反應咧？諗下你會有咩反應？你會唔會話耶穌個風浪好大啊？你快啲想辦法你去話咧去搞掂佢啦咁樣，會唔會啊？又或者你直接同耶穌講：係你就好啦，你就唔該你好似上一次咁樣就平靜呢個風浪啦。因為啱啱佢哋經歷過啊嘛，係咪啊？佢知道耶穌得噶嘛，會唔會咁樣咧？雖然經文都冇講嚇，但係呢個估計咧，我覺得亦都係正路喎。即係我哋一啲嘅我哋嘅一層，我哋嘅反應有陣時都受我哋嘅經歷去影響嘅。咁好啦，咁咧呢啲就算佢嗰日真係咁樣講，其實呢個都係正常嘅，冇咩大不了唔啱嘅情況嘅。但係彼得佢嘅反應就另類嘅，零舍唔同嘅。第28節點講啊？佢話：主啊，如果係你，請你叫我去到水面上行去你嗰度啦。呢個彼得咧係咪驚到傻咗咧？係咪驚到傻咗咧？頭先我哋講話咧，留喺船上高係安全啲噶嘛？點解佢會嗌耶穌吩咐佢去到水面上行嘅咧？佢想學耶穌咁樣，其實佢嘅表達會唔會有啲嘅出位啊？或者有啲嘅自負誇自大咗啊！佢想學耶穌咁樣。我再睇下咧，經文咧第28節去講英文咧，如果翻譯咧就係講請叫其實咧係有一個命令嘅含義喺裏邊嘅。請你吩咐我 ，command me 咁原本嘅文字都係有一個命令，有一個吩咐嘅意思喺裏邊。所以其實咧，如果我咁樣睇嗰陣時，細心一睇嗰陣時，其實彼得都唔係有衝動嘅喎，佢係要聽到耶穌個吩咐，佢先去到水面上嘅喎。佢唔係話一個小朋友見到爸爸媽媽翻嚟，即刻掉低晒啲玩具，走去撲去爸爸媽媽嗰度，唔係嘅喎。佢唔係話見到彼得，唔係話見到耶穌，耶穌咁我跟你，我嚟啦，你接住我喎咁樣。佢唔係啊，佢停喺度等候耶穌吩咐命令佢，等到佢嘅指示，佢先至有行動嘅。彼得嘅行動咧好有意思，係當佢嗰刻，當佢知道對方係耶穌嘅時候，佢已經忘記咗自己個身處個境界，又或者佢已經唔係好在乎自己身處嗰個危險狀況，佢只係想嘗試同主同行，同耶穌一齊經驗喺水面上行走嘅挑戰。所以彼得佢冇亂嚟，佢係有耐性咁樣等候主嘅吩咐，跟住佢就憑着主耶穌嘅一句說話，佢就
帶住個信心就回應，去到海面上行，同主一齊經驗海面上嘅行走，接受挑戰。所以原來侍奉上要走出安舒區，唔係靠一個理性嘅評估，我可唔可以做？又或者有啲嘢我識唔識做？又或者咩性格分析啊？雖然我做呢啲啊，但都唔係靠你做性格分析。我係一個內向嘅，接待人唔好揾我啦，揾啲外向嘅人啦。原來都唔係靠呢啲嘅喎，亦都唔係靠我哋咧社會觀察。我唔係話呢啲唔重要，但係唔係絕對完全係靠呢啲。跟住靠觀察而家社會個狀況啊，調查下統計下，我哋而家高士德區呢度咧係有啲乜嘢嘅需要，我哋係咪要做一啲事工去切合呢度嘅需要咧？做完調查啦，我哋先去做咧咁樣。原來侍奉要踏出安舒區，係第一樣係要聽到神嘅聲音。神有冇俾我哋睇見？同我哋講，吩咐我哋要做啲乜嘢呢？如果係我哋聽到神嘅聲音先去做嘅話，呢個先係更加係合乎主嘅心意。如果我想講，譬如話你有參加咗個社團，澳門好多社團㗎嘛，係嘛？佢哋都做好多嘅公益嘅事情。譬如話，如果有一日佢就話北區我哋要去派飯。係啦，咁啊幾好喎，係咪啊？愛你嘅鄰舍啊嘛嚇，主耶穌吩咐要愛你嘅鄰舍，咁要去愛身邊嘅人。咁好啦，我哋去到去派飯，唔錯啊！咁我實踐一個行動啦，愛心嘅行動。好啦，禮拜日朝頭早10點鐘，我哋一齊咧就係咧長者公寓樓下嗰度集合咁樣嚇，好唔好啊？你會唔會去啊？會唔會去啊？你嘅選擇，你唔知點樣選擇嘅話，你可能要問下你嘅牧者。唔去敬拜，唔返教會，選擇去做派飯，係咪一個神嘅心意呢？除非唔係，你有其他嘅去其他教會有聚會有敬拜咁樣，你唔係話將個定位敬拜擺低咗，然後將呢個行動派飯係高過嗰個敬拜嘅生活。所以我哋有陣時我哋嘅行動，我哋要去點去服侍，我哋要合乎我哋聖經嘅教導，有神嗰個係吩咐，聽到神嗰個係提醒喺當中。好啦，要走出呢一個侍奉嘅安舒區。第二個 C 係乜嘢咧？第二個 C 就係 courage， 勇氣。我唔知大家覺得咧，彼得有冇勇氣咧？可能咧，你會有人認為咧，彼得冇乜勇氣，因為彼得咧佢同其他門徒一樣，見到耶穌嗰陣時候，起初佢以為佢見鬼啊。咁後來咧，佢喺水面上行嗰陣時，行下點樣啊？行下咧，佢沉咗落去喎，仲要嗌救命喎。咁仲要喺好多個門徒面前咁樣發生過呢件事情。哇！你話其實都幾遇係嘛？咁何來有勇敢啊？嗱，我哋睇翻咧頭先個環境啦，我哋嗰個係點嘅咧？嗱，14章24節咁講。佢嗰陣時候咧，船喺海中，因風不順，被浪搖撼。經文形容嗰個船咧就行咗，即係都有一段路啦。逆風被浪咁樣去衝擊住，喺嗰個時候咧，條船咧有失平衡嘅狀況出現，甚至乎可能會下沉添。剛才我哋講過啦，正路咧就應該留喺船上嘅，喺船上咧應該比較會係安全嘅。我諗如果你係船上嘅其中一個門徒，你大概都會係咁諗噶嘛？你會留喺船上嘅係咪？正路會留喺船上噶，唔會跳落海噶係咪？嗱，人唔到最後關頭，除非你條船真係沉緊啦，又或者即係要翻船啦，又甚至乎或者好似電視劇咁樣要爆炸啦，啲人咧先要飛出條船嘅，要跳出條船嘅。如果唔係嘅話，正路都應該留喺條船上嘅。咁睇彼得似乎咧選擇咗一個咧好唔理性嘅一個做法，而其他門徒咧卻係咧好似一般人嘅做法，選擇咗一般嘅做法，留喺船上，因為咁樣先至係更加安全。仲有彼得咧行喺水面上嘅時候咧，佢係咪嗰陣時候個風浪已經平靜咗咧？係咪個風浪已經減弱咗咧？
經文又冇講到喎，唔似係喎嚇。嗰個風浪應該仍然喺度，仍然係咁大。所以當個風浪仲係咁大嘅時候，耶穌吩咐彼得：好啊，你過嚟啦咁樣。佢卻係願意踏出呢個海面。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彼得佢係有勇氣嘅。當佢聽到耶穌嘅吩咐，海浪、風浪仍然喺度嗰陣時候，佢無懼呢個艱難，佢踏出呢個海面。所以整體嚟講，去到海面上行走係要勇氣嘅。彼得就係咁憑住勇氣踏出呢個水面。今日我哋會唔會有呢個侍奉崗位？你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呢個成為你嘅安舒區呢？你唔需要花好多嘅精神，唔需要花好多嘅時間嚟去準備。你裏邊咧係唔會卜卜跳嘅，個心裏邊唔會卜卜跳嘅。你嘅侍奉嗰陣時候，你好放心，你覺得你自己可以應付得嚟，你覺得你可以做得到嘅。呢個侍奉成為咗你嘅安舒區呢？有陣時可能正正係因為係咁，你唔會驚，你唔會卜卜跳，你唔會掛心，可能令到你更加係依靠咗你自己，唔係依靠神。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哋就要諗下呢個可能真係成為咗你侍奉嘅安舒區。我哋侍奉裏邊要踏出安舒區，因為其實隨住社會嘅發展、社區嘅變化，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咗啊，好多唔同嘅需要啊。譬如話20年前，你會唔會專登安排有個同工負責音響、負責 PPT 㗎？有冇㗎？20年前，你哋會唔會有咁多樂器㗎？有冇㗎？我唔知啊，我真係問你哋啊，你有冇㗎？有冇人返多過20年㗎？喺度有係嘛？以前有冇㗎？廿幾年前已經有㗎啦，有咁多樂器㗎啦，有鼓啊，有成啊，係嘛？啊，係咪？阿麗敏個年代啊，黃牧師個年代，或者你侍奉嗰陣時年代啊 ，PPT 都有廿嗰陣時投影片係啦，嗰個年。06年20年前度啦，係咪啊？20年前度係嘛？係後期係啦，即係你話如果係黃牧師嚟實習嗰個時候，將傳道過嚟侍奉嘅時候，嗰個年代開始嗰陣時候係未有嘅，應該係嘛？我哋都係可能係近20年開始有 PPT 啦，開始有 PPT 啦，多用 PPT 啦，已經唔用投影片啦，多咗用唔同嘅樂器啦，咁樣嚇。所以其實咧，當社會喺度變化嗰陣時候，我哋就有啲嘅侍奉崗位產生咗。咁邊個去做啊？要揾人去做咯，有冇人願意去做呢？可能做嗰個人基本上都冇經驗嘅喎，就係摸索咯，要去摸索啦。又或者譬如好似我哋我哋隨住我哋報道，其實咧，譬如我哋福音報同人哋講與神和好嘅步驟啊，五色珠啊，福音橋啊，呢啲其實都係好嘅工具嚟嘅。但係隨住而家呢個年代，我哋要吸睛嘅，要吸引人嘅興趣，我哋就有啲少少要多少少嘅變化嚟去做一個撒種嘅機會嚇。譬如話我哋咧有桌遊報道啦，有你哋弟兄姊妹啦都有參與啊咁樣。有冇在座有你哋嘅樣啊？有喎，係喎，見到係有啲人有個樣喺度啊。好啦，又或者咧，我哋咧有默劇啦，我哋有默劇啦。我想講，我哋嗰陣時候咧，都唔係個個一信主好快脆就學識呢樣嘢。我哋都係因為見到呢個需要，跟住我哋去學。我都有喎，一齊去做呢個默劇，做呢個默劇。我都唔識喎，咪一齊上堂，一齊去學咯。走出呢個安舒區，係咪走出咗一次你就會以後都唔驚咧？有陣時唔係嘅，有陣時候咧，每一次去做嗰陣時咧，都帶住一個咧好戰兢嘅心情去侍奉噶。如果係咁樣咧，咁就啱啦。其實一路都喺度經歷緊依靠神。譬如話咧，有陣時候我都每年叫做有一次嚟呢度講道啦。咁其實我都經常去唔同嘅堂會講道嘅。叫佢講道，其實我唔係真係咁一直喺度侍奉開始，我就周圍走嘅人嚟㗎，唔係㗎，我係叫做喺
聖經學院啦，侍奉咗之後啦，先至係多走出去唔同嘅堂會去講道，特別去咗中信之後，先多去唔同嘅堂會講道。咁我自己咧，其實咧我都係跟住我丈夫周圍走嘅，我都係後邊嗰個多啲嘅。你話要我走出嚟咧，同人哋去要去領會咧，其實唔係我杯茶嚟噶，唔係我杯茶嚟。所以每一次要去帶領一啲活動嗰陣時，去參與一啲嘅聚會嗰陣時候，我都要踏出我嘅安舒區。最近有2次嘅體驗，有一次咧就係有一對夫婦話請我哋夫婦食飯，透過我聯絡，其實我唔係好想噶，我咧就話哎呀，同佢其實唔好熟喎，同佢傾啲乜啊咁樣。跟住我擔心咗幾個禮拜啦，知唔知啊？我希望佢同我講，哎呀唔好意思唔得閒咁樣，我就唔使去啊咁樣。咁我終於咁，但係我會掛心嘅。哎呀咁好啦，最後終於都去咗。咁但係個交往其實係好好嘅。好啦，又有一次，咁我又要去有間教會嘅堂慶。咁我問我先生你去唔去？佢要去問我哋中信有邊個代表。咁好啦，你去。咁我哋2個去啦，簽咗名，俾咗回條。咁跟住佢同我講，哎呀，我唔醒啊！嗰日我要去邊度教主日學啊，我唔去得啊！我話你咁樣出賣我，咁咪得我一個人去？咁我唔去話唔去喎，回條俾咗人啦，2個人都唔去，我用咩藉口啊？好唔俾面喎！我又掛咗好多個禮拜啦，我點算咧？咁樣好唔想去嘅，但係又係要支持。所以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當我好感恩咧，每一次去做呢啲嘅時候咧，我都有少少膽戰心驚，我就係要祈禱，要求神俾我呢啲定心丸，俾我安心，俾我平安咁樣。如果有一日我唔係，我就係已經冇所謂啦，得啦咁樣，好隨意咁樣去應承嗰陣時，我覺得，我就會諗，究竟我而家係侍奉係靠緊神，定還是靠緊我經驗咧咁樣。所以踏出我個安舒區，每一次要攞啲個勇氣出嚟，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係一個人嘅成長，侍奉嘅成長對神嘅依靠。所以侍奉踏出安舒區，無論你侍奉咗有幾多年都好啦，我想講呢一個勇氣都係需要嘅，好啦，走出一個侍奉嘅安舒區，第一係要聽到神嘅呼召 calling， 第二係勇氣 courage， 第三係咩嘢咧？定睛仰望耶穌 Christ。 起初彼得咧踏出呢個海面上嗰陣時候咧，佢嘅目光係注視喺耶穌身上，無懼風浪。佢憑住信心喺班其他嘅師兄弟面前咧，佢就踏出水面上。但可惜佢行下，佢目光轉移咗去到啲風浪嗰度。一見到危險咧，佢就變得好驚，就失去咗起初踏出嗰條船嗰個份信心，仲要跟住就向下沉添。所以雖然咧彼得起初係有信心，但係後來呢份信心卻佢失去咗。不過呢個都唔係呢個都唔使驚。最緊要咩咧？佢有醒返，佢有醒覺，佢知道佢要求救。佢就呼喊耶穌，佢知道耶穌會救佢，可以救到佢。於是乎，佢就向主耶穌嚟去求救。跟住第31節就講俾我哋聽，耶穌伸出個手嚟去話去救彼得。就喺個侍奉上，所以喺侍奉上走出安舒區。我哋唔係淨係開始嗰陣時候要踏出呢個安舒區先仰望耶穌。而係喺整個過程裏邊咧，我哋都係需要咧係繼續咁樣去仰望耶穌。縱使喺過程裏邊有艱難，有人有啲批評，有啲説話你做得唔好啊，又或者有失敗嘅時候，我哋嘅目光，我哋嘅心情唔好停留喺嗰啲嘅艱難啊、人哋嘅説話啊、一啲嘅挫敗上邊。我哋嘅目光要係注視耶穌，專心嘅依靠耶穌。講係咁講啦，我哋人咧有陣時係會有軟弱，真係會有跌倒嘅。目光其實有陣時轉移咗咧，自己開頭都唔知嘅。
但係自己唔知嘅，係到問題即係比較即係發生啦，去到一個位問題發生啦，或者自己情緒有啲好大嘅一啲嘅沮喪啊、挫敗啊咁，可能先至知道原來個目光已經轉移咗，唔係依靠耶穌，而係我自己嘅成功感啦，又或者人哋嘅説話、人哋嘅讚賞啦等等嚇。不過都唔緊要，最緊要我哋好似彼得咁樣，我哋要醒啊！我哋喺嗰個位，我知道嗰陣時候咧，我哋要醒，我哋要呼求耶穌。第31節咁講耶穌喺第31節嗰陣時候嗰度咧，我哋同阿彼得講咗一句説話，佢係用咗個反問嘅語氣同阿彼得講。經文咁講，耶穌講緊你係伸手拉住佢，就同佢講啦：你個小信嘅人啊，點解你係疑惑啊？咁我哋唔好以為咧，耶穌喺度咧責備緊彼得，其實佢係用一鼓勵性嘅語氣同阿彼得講，叫阿彼得應該要信靠耶穌，應該要相信佢。所以喺侍奉上走出呢個安舒區係一個學習。就算你有勇氣，有神嘅呼召，我哋都要係定睛嘅仰望耶穌。當遇到一啲嘅艱難，或者一啲攻擊，又或者有啲嘅挫敗嘅時候，可能我哋一時間會失去咗信心，但係唔使驚，最緊要醒，我哋要呼喊耶穌，耶穌會隨時去伸手幫助我哋走出侍奉安舒區。我哋依靠嘅係需要有神嘅呼召，我哋要有勇氣，我哋要定睛仰望耶穌。翻去彼得嗰個情況，我想問大家個問題。嗱，對彼得嚟講，佢今次有咁大嘅經歷，喺海面上行走，不過雖然係失敗咗，生命遇到有危險。好啦，你估啦，或者你認為如果類似嘅情況再發生嘅時候，彼得會唔會願意踏出呢條船，行到去到海面上再次行走呢？你估佢會唔會呢？有弟兄姊妹咧就點頭話會喎，係嘛？因為可能你估計彼得其實佢已經學到功課啦，佢知道下一次其實佢會做得更加好。咁你呢？當你願意踏出第一次嘅話，走出你嘅侍奉嘅安舒區，縱使過程唔順利，但係下一次會有更大嘅可能，你會願意再踏出一步，因為你知道嗰個風浪係唔會摧毀你嘅。相反，如果你拒絕神嘅吩咐，而係選擇留喺你嘅舒適圈裏邊，留喺你嘅船上，下一次當你聽到神嘅呼喚嘅時候，嗰個呼喚嘅聲音可能會變得更加微弱，最後甚至乎係聽唔到添。盼望唔單止彼得可以喺下一次佢願意你嘗試喺水面上行走，我哋都一樣，我哋願意依靠神走出我哋侍奉嘅舒適圈。我哋一齊低頭去禱告啊！親愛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愛我哋，讓我哋喺生命裏邊有成長，從起初嘅信主，慢慢嘅去學習去侍奉。侍奉咗一段日子嗰陣時候，我哋有能夠係更加喺你裏邊透過侍奉係有學習有成長，同弟兄姊妹更加建立咗一個深厚嘅屬靈友誼。呢個屬靈嘅友誼，呢個同行，讓我哋享受我哋嘅侍奉。但係主啊，我哋知道我哋侍奉嘅重點唔係你要我哋享受當中嗰個情義，當中嗰個喜樂，就係咁簡單，而係我哋要去服侍我哋身邊嘅人，
我哋要去見證榮耀你嘅名。主啊，求你幫助我哋。究竟我哋個別邊啲係我哋嘅舒適圈呢？侍奉嘅舒適圈呢？求你讓我哋睇得見，讓我哋願意去突破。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好難啊，我哋自己做唔到，但係你可以。我哋靠住你俾我哋嘅勇氣，俾我哋嘅信心，我相信係可以做得到嘅。主啊，求你同我哋每一個人嘅說話，我哋咁樣禱告交託，係奉靠主基督聖名祈求。